好啦，再翻嚟第二節啦。咁呢首歌頭先講過啦，就唔好俾因為佢係 view 嚟嚇怕。如果只要我哋放慢咧，其實你發覺好易嘅啫。難度就係話你點樣去 keep 到啲拍子真係平均咯，反而會，因為佢好多音咧都係半拍半拍咁樣去嘅，即係會好活。即係你心目中咁樣諗啦，就一架行得好慢嘅火車咯。但係佢會喺一啲位咧，佢就會響咁咁樣嘅。咁嗰個就係咩咧？就係一啲一拍位咯，即係例如呢一啲咁樣咯。咁其實呢啲都係共共共共記共記共，即係其實好 regular 好 even，即係好平均地咁樣行嘅啫。嗰個火車咁係去到響安嗰個位，大家要留意。響安嗰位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 hold 一 hold 啦，因為佢係一個相對嚟講係一個比較長拍啊嘛，一拍啊嘛，呢個係半拍啊嘛，兩粒加埋先有一拍啊嘛。所以就係有咁嘅分別咯。咁嗱，我咧就開個拍子機，咁同埋呢個係 cut loop 嚟嘅，cut loop 你就你當兩拍咁樣處理啦，咁樣佢會即係點樣數咧呢首歌？如果相對起比68同埋24真係嗰個拍子上面真係簡單好多嘅。大家記住，即係放慢慢慢一粒粒吹咧，你吹熟咗再加翻快咧，就係嗰件事㗎啦。嗱，我哼一哼先嚇。嘣嘣嘣，滴嘣嗒嗒，滴嗒滴揼滴嗒揼，滴嗒揼，滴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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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揼揼，聽唔聽到啊？即係呢度咪等於頭先我形容火車向安嗰個位咯，因為 hold 一 hold 啊嘛，呢啲啊呢啲位。咁邊啲係火車向安嗰個位，即係 hold 一 hold 個位咧？其實就係呢一啲啦，啲一拍位啦。咁當然下邊都有嘅，我唔圈晒出嚟啦，大家都識排嘅，呢啲好簡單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所以一定要放慢嚟到去練咧，就係嗰件事㗎啦。我示範下嗱，一陣間我示範咧，可能啲歸宿咧同呢個有少少咁多唔同，因為我依家吹開嗰個歸宿咧就應該係同出邊接軌啲嘅。咁呢度我覺得有一啲咧同出邊一般樂隊玩開嗰啲咧，我就覺得佢個歸宿唔係我哋香港呢邊啲人普遍用開嗰個譜個歸宿啦。咁即係我相信都會改嘅，同埋大家手上面吹緊邊個譜我都唔係太知。頭先我就吹咗上呢度上面呢行啦，咁大家聽到就係用呢個咁放慢嘅速度嚟到去吹粒粒清嚇，咁啊當然清到咧，清到好似羅文唱歌字正腔圓咁就啱㗎啦。咁至於呢首歌嗰個好多人都覺得難就係呢度啦，嗰個起伏大，由 low A 去到 high A 咁樣，咁呢度都係一樣咁樣處理嘅啫嘛。好啦，最後嗰個 strike， 頭先我打得唔係幾好，其實就呢度就唔係一個B 嘅 double 零，係落翻個 strike，即係落埋個 low 字嗰度。遲啲我會改翻個譜俾大家睇啊。其實咧，大家用呢一個嗰個感覺去練啦，咁你即係當你練到好熟，熟到就話我望住睇電視啊、睇片啊，即係睇其他片我講，我都可以唔甩地吹咧。其實你一定即係你入晒啲肌肉裏邊㗎啦，即係嗰個指法已經咁變咗就大家一定吹快都唔會有問題嘅。大家試下朝住呢個方向吹咧，咁我覺得就一定冇問題㗎啦。咁至於你話喺個 subspace orange and blue 落呢隻咧，咁個銜接係點樣咧？其實我都有咗方案㗎啦。咁慢慢一步步練啦，咁大家理解咗嗰個練個方向先啦。咁嚟緊睇下我哋練習嗰時，再大家一齊去討論一下，同埋去理解一下點樣吹，咁睇下可以有啲咩幫到大家咁樣咯。咁下次見啦。